好啦，近日咧收到大家街坊嘅要求啊，就係點樣對付呢嚿嘢？呢嚿嘢啊，即係一個浴缸嘅排水口。嗱，原裝咧係呢嚿啦，原裝見唔見啦？我已經冇用 N 年嘅啦。咁嘅構造好簡單啦，佢呢度咧末端啦有個螺絲紋，咁佢可以咧轉落去呢個窿嗰度，轉入呢個窿咁樣啦。OK，咁咧就用呢嚿嘢咧。擰咧，佢可以咧開同埋關，即係高同低啦。咁啊可以吸住晒呢個咁嘅去水窿。咁但係其實咧冇用嘅。大家嘅目的咧係想阻住啲頭髮，唔俾佢跌落個窿度。我相信係啦，唔使問㗎啦。嗱呢嚿咁嘢咧，一係咧就俾到啲水走，一係就塞住晒成個浴缸。咁即係對阻止頭髮咧係完全冇幫助嘅。因為你一開水咧，啲頭髮一樣可以從啲罅隙咧落去呢度。咁我介紹大家用呢嚿嘢，呢嚿，唔好意思啊，污咗咗。嗱，記住嗰個直徑，即係個框，一邊嘅框去另外一邊框係3寸，睇下3寸，周街有得賣嘅家品店。點樣搞咧？你買翻嚟咧，本身嚟講咧，佢本身咧係咁樣，係呢邊咧其實係凹落去嘅。即係其實係咁樣嘅嚿嘢買翻嚟，咁凹落去咧，因為呢嚿嘢咧有個位咧突出嚟噶嘛，用嚟收螺絲嘅，咁咪搞唔到啦，係咪？搞唔到。咁我咧就好簡單嘅啫，攞手又好點都好，將佢凹落去嗰個撳翻佢，變咗呢樣突出嚟，完啦，嗱呢個突出嚟啦，即係我調翻轉，用嘅手得噶啦，小心戒到啊，利嘅啲嘢。咁咧就翻呢個咁嘅。呢個窿位突翻出嚟，嗱咁啊 ，OK，嗱見唔見啦？冚得好靚㗎 ，OK，冚得好靚，避開晒呢嚿嘢突出嚟嘅嚿嘢，咁咧就可以咧防到嗰啲叫做頭髮㗎啦。我用咗好多年㗎，啲頭髮咧入唔到去嘅，記住係3寸嘅直徑，咁可以解決大家所要解決嘅問題㗎啦，頭髮唔會跌落去㗎啦，OK。